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，我哋依家喺佛山南海區嘅千燈湖，今日咧帶大家去飲早茶啊！Go！我哋要食嘅咧就呢間啦，大名鼎鼎嘅豬肉婆啊！咁嚟到佛山點可以唔介紹豬肉婆呢？最近嘅地站咧係廣佛線千燈湖站 A 出口，步行1.3公里。咁依家咧係早上嘅8點半，你估下豬肉婆開幾點啊啦？係開9點鐘嘅，即係大家要等半個鐘，但係已經有咁多街坊喺度等緊。咁呢間分店咧就11月先開業嘅，我就過嚟試一試啦。好多人咧都覺得豬肉婆好貴，其實豬肉婆嘅早茶咧就唔算貴嘅，而且全部都係手工點心，唔係工廠預製品。佢就攞咗好多獎㗎啦，門喺度黐晒出嚟。呢度咧就豬肉婆嘅後花園啦，非常之雅致，好靚啊！首先棵松樹啦，個造型好正啊。之後咧就睇下個湖啦，入邊嘅錦鯉好大條啊！真係好肥大啊！仲要係唔係指手咧就追埋嚟㗎？佢係高竇嘅錦鯉啊，係唔理人嘅。而且咧係可以坐船㗎嘛，船呢度嘅茶位費咧就貴少少，但係環境咧就好別緻啊！可以睇住呢個流水，睇住班錦鯉食飯㗎。呢個咧就佢等位區啦。咁啊呢個區域咧就可以睇下玩下影下相咯，打發一下時間，等得冇咁齋。坐低就睇一睇菜單啦。首先講個茶位先，我哋依家坐緊嘅係燈湖廳，咁就收費由10蚊開始，到功夫茶嘅15蚊。呢個自帶咧係指就算唔要茶葉都係呢個價㗎啦。燈湖廳咧又叫做細廳，但係一啲都唔細㗎。咁睇嘅咧就呢個景啦，啱先嗰部船景就稱之為燈湖景啦。睇到嗰棵松樹㗎，好靚啊，真係好雅致。睇完環境就嚟睇菜單啦。飲早茶最出名嘅梗係蝦餃啦，豬肉婆蝦餃王咧係35蚊一份嘅，鳳爪亦都係35蚊一份。咁有個有趣啲嘅咧，下邊佢嘅主廚推薦益母草紫山藥餃28蚊一份，20年陳皮燉牛肉球啊58蚊一份。豬肉婆咧就出名真材實料嘅，應該真係有20年㗎。隔離咧就係一個不一樣嘅魚蓉餃28蚊一份，早茶定價係咪真係唔貴先？咁我會揀嘅咧係滷麵種叉燒包31蚊一份，佢亦都係招牌必點嘅。隔離有個健康啲嘅健康棗蓉包23蚊一份，點心裏邊咧都幾多嘅，而且係有配套。獨參雞湯雲吞咧係38蚊一份嘅，土豬肉腸粉28蚊一份，招牌水牛奶蛋撻35蚊一份。種類咪好齊全咧，仲有其他糕點㗎，六嬸自製黃糖糕20蚊一份啦。豬肉婆真係早茶係唔貴㗎 ，XO 醬香煎蘿蔔糕30蚊一份。粥呢邊咧，我聽街坊講啊，好受歡迎㗎。筒骨水煲肉碎粥31蚊一碗，78蚊一例。風味魚肚艇仔粥35蚊一碗，78蚊一例。咁料咧就已經喺晒上面啦，有花生、有魷魚同埋有油炸鬼啊，一次過咧就可以試到好幾味啦。睇完咗呢版，我哋睇睇反面。呢面咧就有啲菜式，因為佢茶市咧係由9點鐘到中午嘅2點鐘嘅，所以咧係可以頗到直落㗎，點菜食飯。燒味咧最出名嘅係佢嘅招牌六嬸燒鵝，138蚊一例㗎。咁仲有好多嘅名貴菜式啊，遼參花膠燕窩。咁啊，佢嘅燉湯都唔錯㗎，不過價格真係唔平㗎。銀杏豬肚湯268蚊一煲啊，20年陳皮燉老鴨湯398蚊一例。豬肉婆最貴嘅咧係海鮮啊，所以海鮮呢邊咧全部係池邊價嘅。真係想食嘅話咧，就去睇睇個價錢先啦，太貴就收手啦。咁睇完咗菜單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依家咧就落好單啦，9點09分，俾你睇睇咩情景。已經坐咗半個廳嘅人啦，好繁忙啊！或者之前提前半個鐘就喺門口度等啦，而且入嚟嗰時咧，經過一輪小跑步，啲人爭凳仔坐窗邊位啊，好過癮啊！對面個廳都坐咗一半啦，一樣都咁繁忙㗎。而家係09分咋，佢開咗門9分鐘。今次係菊花茶，本身咧係諗住飲菊普嘅，但係估唔到18蚊嘅菊花加18蚊嘅普洱，後果係要28蚊嘅，所以只係默默咁飲個菊花茶啦。咁第一泡咧係會有人幫手沖嘅，就算自帶茶葉咧都係收一樣嘅價錢嘅喎，就係自助嘅功夫茶錢。我坐喺度睇完咗咁耐菜單咧，我發覺冇人沖茶，我諗住自己沖嗰陣時，佢先至有人主動幫手一下啫。其實豬肉婆咪除咗出名貴之外，仲第啲嘢出名㗎。出唔到味喎，你啲茶好似唔係好得噃。豬肉婆蝦餃王35蚊係最快嚟到嘅點心啊！一籠有4隻嘅，而且係好大一隻啊！感受一下，係屬於比較大嘅蝦餃。咁睇上去咧，唔單止係大嘅，完全唔黐紙嘅喎。
皮係薄嘅，因為睇到入邊嘅餡料好清晰咁樣睇到。蝦好大隻好粗啊！試下個味道啦，超大個口。淨係用睇咧係唔可以了解一個事物嘅全貌嘅嚇。呢個蝦餃係絕對冇蒸過籠，個皮係完全唔黐牙，而且係有彈性㗎，非常之好食啊！入邊嘅蝦好多汁，好好食啊！隻蝦餃真係有啲大咯，我都未使刷啦，食咗一半啦，都仲有咁多蝦肉啊！係咪真係好粗隻蝦先？又刷一隻俾你哋睇睇啊！唔係我講㗎，佢真係正啊，好食啊！好有彈性嘅個皮係，入邊嘅蝦咧係非常之飽滿大隻，好好肉啊！調味同埋個口感咧係非常之好嘅，可以有咁多蝦肉嘅感覺，因為佢每一隻蝦咧都係特別大隻噶，好粗一隻啊！而且好多汁，見唔見下邊嗰啲全部都係汁啊！隻蝦完整而且好大隻啊！就係冇筍粒咯，所以口感方面咧係唔同傳統嘅蝦餃嘅，但係依然都係好好食。六嬸自製黃糖糕20蚊一份，咁一份咧係有4塊嘅，即係圍到5蚊雞一塊啦。所以呢個黃糖糕嘅大細咧就好正常嘅大細，夾起身咧手感係非常之鬆軟嘅，唔算太厚。咁呢個糕咧係蒸嘅啫，睇下個味道點樣，非常之鬆軟，係手製點心啊！因為呢個質感咧，嗰啲工廠預製品咧做唔到㗎，係十分之鬆軟㗎。黃糖味唔會太甜啊，係啱啱好㗎。呢種咧係發酵過嘅糕點，所以係會有少少發酵嘅味道嘅，係好正常嘅。咁黃糖糕同白糖糕咧都屬於順德特產。呢份黃糖糕最大嘅優勢咧就係非常之鬆軟啦，你見唔見呢種手感啊？真係好 Q 彈、好鬆軟嘅。但係最正嘅咧係佢嘅黃糖味真係好濃郁啊，而且係好清香、好清甜㗎，食落去咧好醒神啊！滷麵仲叉燒包31蚊一份。咁一份咧係有3隻嘅，咁呢3隻都唔同樣，睇得出咧係手工製，而且係滷麵法嘅，氣孔仲要好靚添啊！我就搣翻隻啦，唔黐紙㗎，下邊咧仲有字，哇，好熱啊，好新鮮啊！飲唔飲到你哋咧？呢份早餐餡料好多，好飽滿，非常多汁，而且呢個包咧真係好鬆軟啊！趁熱就要新鮮食啊！呢度發嘅糕點真係好正，好鬆軟。餡料飽滿，叉燒唔會太有甜，但係有好香濃嘅叉燒味道，加埋個包之後啊，正啊！中意食叉燒包嘅唔好放過去。包皮咧唔單止鬆軟啦，而且有少少甜嘅喎，好好食啊！好食過嗰個話自己全中國最好食嘅叉燒包咯，嗰個就真係佢自己話㗎咋，呢個咧係超過佢㗎。風味魚肚艇仔粥35蚊一份，咁配咗油炸鬼嘅油炸鬼呢度咧係非常之出名㗎，本身一份咧係26蚊㗎。艇仔粥嘅話睇有咩料，非常之多料啊！魷魚、燒鵝，有皮有肉，仲有嘅呢個係應該係魚餅啦。料咧係好多㗎，薑絲、蛋絲，哦，仲有浮皮啊！蛋絲係好粗㗎。咁我就落埋啲油炸鬼一齊食啦。哦，仲有花生喎！哦，佢俾料真係好多啊！30幾蚊呢份粥咧，份量係好大㗎。正啊！咁就要趁熱食啦，因為浸得太耐咧，油炸鬼就唔夠脆㗎啦。好，我就開餐。我就畢咗一碗啦，不過佢隻碗咧好大啊，咁剩翻咧一大碗啊，小夥伴有得食㗎，放心。我就試下個味道先。油炸鬼鬆軟喎，而且個油味咧好正，粥夠綿，吸收晒呢啲精華嘅味道之後，好香啊！花生係有少少甜味嘅，但係非常之酥脆。試埋佢啲鵝肉，燒鵝肉入味，不過咁樣浸咗粥咧就感受唔到皮嘅脆咯。30幾蚊一份粥咧，可以試到佢呢度咁多種出名嘅菜品嘅味道咧，都算好抵食㗎啦。因為燒鵝咧呢度出名，大約100幾蚊一例㗎。而油炸鬼呢度都好出名，20幾蚊一份嘅，咁呢度30幾蚊咧就集合咗咁多食物咧，係抵食嘅，份量係比較大㗎。佢俾嘅料咧唔單止多，而且用料咧係靚㗎。你睇份燒鵝皮嘅紋路啊，睇得出佢俾嘅唔係邊角料，係真係買得到俾人嗰啲嚟㗎，正啊！而且咧佢俾咗有肚啊，所以口感咧係特別脆㗎，就係冇魚片咯。一般艇仔粥咧係會落魚片㗎嘛。不過冇所謂啦，呢份粥咧足夠鮮甜，足夠綿滑，好食嘅。食飽就埋單啦，4個點心加2人茶位，一共係使咗157蚊嘅。
食飽飽啦，咁豬肉婆嘅出品咧真係非常之好啊！我覺得咧係佛山飲早茶嘅前幾啊。如果對食物質量有要求嘅話，非常之推薦嚟豬肉婆啊。但係如果追求性價比高嘅話咧，就要三思啦，因為呢個定價咧係有少少高嘅，性價比咧顯得比較一般嘅。但係佢食物質量咧真係好好嘅，隨便點都唔會踩坑㗎。咁食物係冇問題嘅，出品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有問題嘅咧都係人為嘅啫，因為喺個茶位費方面咧，我覺得係有少少慳㗎。首先我坐低嗰時咧就問咗佢茶位費點計啊？佢話菊花普洱同觀音咧係一樣價嘅。咁我諗住我有兩位嘛，自然應該有兩包茶啦。另一個咧我就諗住話要普洱啦，但係佢咧就話咁樣搭配咧係要收28蚊一位嘅喎。咁我後期咧揭咗台單啦，每一張紙啊都冇寫呢個明確茶位收費又就覺得收費有少少唔明確咯。雖然咧佢全程都有幫我沖茶，但係飲到最後咧其實佢就係開咗包茶嘅啫喎。但係呢個出品咧確實係好好嘅，係5星推薦，隨便點都唔會踩坑㗎。名廚嘅就睇到啲師傅點樣整，佢而家整緊嘅係拉腸，逐根逐根剝落去嘅喎。啲爐具睇上都好乾淨企理㗎。呢間店新開嘅，上個月先開。呢間店咧係佈置得好靚嘅，園林景緻啊，而且有室內區域嘅，有井有池有瀑布，好有感覺啦。而且全部啲水咧係識喐㗎，雖然唔知點解冇緊泡泡嘅。嗱，咁大水聲咧係嚟自於隔離呢個啊瀑布啊，做得好靚咧，整得越靚係咪呢個風水格局越好嘅？室內仲有個森林咁嘅環境，同埋有好多道具裝飾佈景㗎。呢條樓梯咧係可以行上2樓嘅，唔行得樓梯嘅佢亦仲有電梯添啊！玻璃電梯唔影響你觀景，中間咧就整咗幾棵假嘅大樹，成個環境咧係非常之精緻嘅，有好多唔同嘅佈景。食完之後喺度慢慢行啦，都夠逛半個鐘啦。呢個係魚生檔，非常之乾淨企理，而且咧豬肉婆係加入咗順德魚生協會㗎，咁成個協會咧就得嗰10幾間鋪頭嘅啫，每一間鋪頭咧都係賣呢種冇寄生蟲嘅魚生嘅，所以喺呢度食魚生咧係好有安全保證嘅，但係價格咧會有少少貴嘅，嗰10幾間鋪咧都係唔貴嘅啦。每一樣配料咧都係分門別類，用密實盒裝好嘅，而且係貼咗標籤紙嘅。咁大家咧戴晒口罩、戴晒高帽、戴齊手套，而且唔係普通嗰種手套喎，呢種係冰情手套，係比較冇咁容易劃破嗰啲嘅，可以保證啲魚肉咧冇咁容易受到感染。佢切得好仔細啊，頭頭尾尾邊角料全部都係唔要嘅。切完咗之後咧，仲有個擺盤師傅咧，專門喺度負責擺盤嘅，就攞住2碌筷子。咁隔離咧就係佢嘅海鮮檔啦，造型咧係一部船嚟嘅，船舵嗰度咧就啱先睇到嘅魚生檔啦。豬肉婆最出名嘅咧就係食海鮮㗎啦，睇下佢呢度嘅海鮮點樣。咁我哋講嘅梗係質量啦，至於價格嘅話，肯定唔會平嘅。咁有各種嘅斑啊，大嘅老鼠斑、細嘅東星斑、大嘅東星斑、海紅斑、紅瓜子，佢啲斑類係質量高嘅，睇一樣都睇得出啦。同我哋海鮮市場慣嗰啲唔同㗎，而且種類好齊，每個缸咧都有咁多貨揀啊，即係睇啱邊一隻咧就指邊一隻啦。特價細青龍688蚊，青龍仔咧就398蚊，種類齊全，魚蝦蟹貝類，哇真係好多貨啊！睇住佢咁生猛，我都想食咗佢啊！但係我覺得最搞笑嘅咧係請蜜頭餵魚料啊，好過癮啊！啲細路仔真係要撳住佢哋，哇好多種類啊！你哋有冇睇到啱心水咧？佢亦都係做海鮮發家嘅。啲羅氏蝦好大隻啊，而且好生猛啊，手腳又齊全喎，睇上去真係正啊！隻隻都好活潑生猛喎，靚啊！仲有禾蟲添啊，而且洗得好乾淨企理咯喎已經。仲有黃魚春添喎，黃魚係幾多啫？咁多嘅黃魚春喎，海釣大黃魚，哇！呢條象拔蚌夠晒大啦！而家當季嘅蟹啊，大膏蟹。而且真係好活潑㗎，睇下佢嗰條觸鬚揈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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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都唔合作嘅真係啊！乜佢有鏡頭恐懼症啊？你睇幾生猛，唔使我講都知啦。嗰兩條觸鬚揈下揈下揈，唔落手都知啊！呢個特大瀨尿蝦咧就已經唔係我嘅沙煲咁大啦，係我小伙伴嘅沙煲咁大。我哋正面啦，唔好話玻璃有呢個增大效果啦，真係好大隻，見唔見？非常大隻，勁啊！不過佢係做海鮮起家嘅，呢度海鮮質量好高，超大嘅鮑魚啊，而且係好生猛嘅。
因為佢唔係冰鮮住㗎，佢係真係用水池養住㗎，保證係生猛㗎。見唔見到個鮑魚係有兩條觸鬚咧喺度揈下揈下嘅？呢種咁生猛嘅鮑魚，你有見過未？哇！喺度認真洗沙蟲啊！呢種咧就係協會嗰種魚啦，條條魚都大晒碼嘅，保證安全，冇寄生蟲㗎。加上呢個咁乾淨企理嘅操作環境，真係食得好安心啊！小橋流水，我哋而家就行樓梯上2樓，對面睇到嘅係姻緣閣啊，有多呢種舊時代嘅景觀喺度，所以咧唔單止嚟食飯嘅，可以做一個打卡景點添。呢埲牆咧就係各界名人過嚟食飯時嘅合照啦。重複率最高嗰個梗係就係豬肉婆啦，好多都香港明星添喎。呢棟建築咧係佈置得好精心嘅，由頭到尾好多嘢睇啊！唔單止有一版明星喎，呢度仲有一版喎，而且大部分咧都係香港明星。呢度有好多我識㗎啦 ，Twins 啦、關智斌啦、謝賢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好出名嘅明星啊！誒，仲有蔡瀾添喎。定位係高檔嘅，轉過嚟睇，每一個角落都有佈置嘅喎。呢個係賣菜嘅情景啊！以前啲人賣菜就係咁噶啦，攞個籠嚟裝住啲家禽，我攞個簍嚟裝住啲菜。有冇興趣買雞啊？今日啲鵝好新鮮，好靚喎，菜都好新鮮，好靚喎。嚟啊，成籠走，有折頭。包間嘅裝修咧，全部都好復古㗎，有大包間、小包間。呢個咧就係最大嘅包間，兩面玻璃睇到外邊嘅景係超靚，中間嘅盤景咧係做得好細緻㗎。我一家人喺度過年食餐飯。夠派頭啊！獨立洗手間、大電視，牆全部有裝飾嘅，每一種咧都有唔同嘅韻味。呢個咧係香港廳，用緊紅磚牆添㗎，個門口都知道架勢堂啦，好有格調㗎。澳門仲有整燕子豆，廣東嘅鄉下我又見到好多有燕子豆嘅，佢仲有好多嘅綠植喺度裝飾嘅，而且呢啲包間咧唔係淨得個外殼㗎啫喎，佢係仲有屋頂㗎。哇！呢個包間仲正啊，蠔殼牆啊！蠔殼牆配木窗，加埋呢種瓦片屋頂，成個感覺非常之復古啊！咁佢包間咧係以各地區命名嘅喎，有貴城、河城、香港、澳門、天悅、禪城、廣州。2樓都仲有個水池添喎，依然都係擺咗啲殼喺度裝飾嘅。至於隻鵝咧，就好似細個浴缸入邊嗰隻鵝仔咁樣，啊真係識喐㗎！哇，仲有降冰效果喎，瞬間就仙氣飄飄啦〜真係好適合打卡影相喎！再細啲嘅包間，哇！但係好似我以前上課呢課室啊，係呢種鐵窗，可以親佢夾親手嘅咧。有冇人知景峰喺邊度啊？有好多以前舊陣時啲嘢咧，可以喺度揾得翻㗎。你睇呢種曬緊嘢、晾緊嘢嘅呢咧，有另一種風格嘅包間。每個包間都有唔同嘅風格。訂房嗰時要問明佢啊，真係咩風格啊？呢個係發財間，等我睇下咩狀況先。哇！真係木門 feel 嘅喎，有冇試過呢種大木門咧？容桂廳又係咩狀況啊？係咪炒菜特別出名㗎？咦？呢個就哎呀，你開到喎！呢個咧就係容桂房啦。請進。炒菜特別犀利嘅一個包間，門把手咧都係個鑊鏟啊！咁大個鑊鏟啊！交翻門先。好好景，好好玩啊！鳳城茶樓呢度咧仲係仿落雨設計喎，見唔見到佢瓦頂嗰度咧會滴水㗎？咁一單把油紙傘喺度行過咧，瞬間就穿越咗民國時期啦，好適合着旗袍過嚟打卡。又繼續嚟睇一睇另外一邊，以前啲藤椅咧，你話豬肉婆呢度用嘅藤靚唔靚啊？嗱，好滑溜。呢度咧係有3個水池，遇水發財。佢唔係好懂呢個道理咧，所以安排咗咁多流水嘅裝飾。咁係做咗好客棧型嗰種鏤空設計嘅，有古裝感覺，亦都係鋪咗磚牆嘅，係青磚，而且係有做凹凸效果嘅。用嘅咧亦都係麻石啊！呢個裝修嘅質量咧係好高㗎，質感係絕對係好好㗎，唔係淨係得個樣嗰種啊！仲有2隻大水牛添啊！個牛身咧係做咗立體設計嘅，仲可以摸摸佢個頭啊！拍拍牛屁股，掹掹牛尾，佢都唔會發脾氣。玩咗咁耐都未到我食飯，咁我就自己落手落腳煮啦。唉，有冇燒過呢種柴啊？有冇坐過呢種竹凳啊？真係好復古好舊啊！以前舊屋咧就生咁嘅樣噶啦，燒柴煮飯嘅。首先咧就用禾稈草，哇！真係禾稈草嚟嘅喎，仲有嗰種香味啊！透着咗個火苗之後咧，就掉落啲柴度，引起個火就可以燒柴煮飯啦。
好正啊！真係磚嘅台面，有好多呢種咁嘅景觀佈置嘅，仲有呢種好舊嘅櫥櫃啊。咁佢係做得好雅致嘅，係可以開嘅。咁啊，以前嘅煲煲餐餐碗碗碟碟啦，舊嘅砂煲啦。咁而家咧好多煲仔飯係用嗰啲一次性砂煲嘅，就乾淨企理咯。以前嘅熱水壺啊，有冇記憶啊？你哋以前嘅廚房係咪咁樣㗎？我屋企嘅廚房舊陣時係同呢個差唔多㗎。哇，仲好識做啊！知道我哋要拜灶君嘅喎。但我嗰個灶君咧就唔係寫紙嘅，係有個鐵牌嘅。有冇勾起你哋嘅回憶咧？我係有㗎。煮飯我唔耍家啫，但我見到佢中間有一串咧陳皮啊，個堅嘅陳皮嚟嘅喎，不過有少少受潮淋咗咯喎。佢呢度用嘅布景咧係真㗎，陳皮係真㗎啦。咁呢串頭咧都係真㗎，有聲㗎，係咪夠晒真啦？咁先勾起我哋嘅回憶㗎嘛。假嘅嘢咧，過眼雲煙影個相就覺得假㗎啦。呢啲堅嘅嘢先真係勾得起回憶㗎嘛。我發覺咧睇到咁多面明星場咧，阿謝霆鋒嘅重複率咧係比較高啊，而且每一次咧係唔同造型，佢應該成日嚟食飯㗎。咁呢度有咁多呢種舊時代嘅裝飾啦，我覺得有個好處啊，可以教育一下依家啲後生仔咧，以前係點樣生活㗎？呢個係以前打穀嘅設備啊嘛，咁由呢度擺啲穀落去，然之後呢度打佢個頭落嚟，之後呢度咧就上嗰粒米出落嚟啦，仲帶住嗰個殼嘅。有好多舊時佛山嘅相啊，佛山以前咧就叫做鳳城啦，有佢嘅酒店啦、路嘅舊貌啦，咁呢啲資料咧都係嚟自順德檔案館嘅。之前千燈湖嗰度咧已經夠親水啦，咁而家豬肉婆咧都可以咁樣噶。但係細路仔咧玩水一定要注意安全喎嚇，我係大人嚟㗎。咁唔好睇佢有咁多好似室外嘅景觀佈置喎，其實係全室內嘅，上面係有玻璃嘅天花板嘅，所以係完全唔會受到天氣影響㗎。我呢度好得，非常之得，唔單止食物出品得，環境都好得咯。咁啊，成日行喺廣州啲村仔度啊，話點解啲麻石起完之後唔見晒嘅？係咪嚟晒豬肉婆呢度啊？台面係麻石就算啦，地底踩緊嘅都係麻石喎。哇，佢有好多麻石喎，呢種涼浸浸嘅質感係咪先堅麻石嚟嘅喎？有名廚可以睇住佢整嘢食。佢整緊嘅係魚餅，咁佢揼嗰度咧係紅蘿蔔嚟嘅喎，咁樣揼完之後個魚餅係咪會有紅蘿蔔味㗎？我企咁遠咧都聞到佢花生油香味好正啊！係要做得咁細緻咧，先對得住佢個價錢嘅，因為呢度食飯唔平㗎。我呢度就係我哋啱先入嚟嘅正門啦。呢個係燒味檔，哇！隻燒鵝係正喎，大隻啊！隔離條燒臘都好正啊！睇得出佢係真係新鮮，滴緊汁嘅效果好誘人啊！飲完早茶出嚟，非常之多人喺度等緊位啊！我仲聽到隔離阿叔話：前面要等80幾台啊！哇，喺80幾台食個飯啫！呢個咧就係啱先經過嘅等位區啦。隔離有個供銷社可以俾你買嘢啊！烏臘腸、黃酒、臘肉臘腸98、88，你哋話靚唔靚啊？88蚊一斤啊，臘腸值唔值呢個價？下邊咧就係即食嘅賓沙啊、雞仔餅啊，各種小食，自供自銷喎，好多嘢啊，好多名貴嘅陳皮啊，價錢就唔使講啦，都好名貴嘅。佢豬肉婆咧，佢自己包咗塊地嚟整呢啲陳皮㗎。大家覺得呢啲陳皮係咪真係有符合佢嘅年份嘅特徵？有好多唔同種類㗎。三寶酒就係新會嘅名產品啊，有冇飲過咧？仲有做盤菜㗎，即食嘅鮑魚、海參、花膠。玩夠食夠啦，終於咁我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將個視頻寫喺地道預晒就關咗個頻道啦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